你好，我係 Michael。今日嚟啊 PND。今日有份屋，但係竟然我抽到隻唔超級差嘅嘢，令到我出火咁。好，今日我哋玩嘅係呢個，唔記得咗叫咩？嚟啊！打一個咧，最開心咧就係用劍心嘅通常，但係今次唔係啦。咁我哋睇下先。今日比較少一隻我都唔知咩，佢三個角色咧冇乜用㗎，技又唔升，有把劍只係有用㗎，但係技唔升冇用啦。光加利，光加利啦，今次光加利就到呢度。即係話7成6版面本身就已經有啦，打麻花，爆兩鋪。GG 啊我哋，仆街啦！我對唔諗清楚都對左邊起動，今次 GG 啊 ！GG 啊！真係嘻嘻，真係唔得㗎，就等下先，你仲有紅色睇呢個我唔4睇以下先，其實危險少少啦。火水光嘅話，所以對佢啦。得4隻可以揀嘅情況下，我就對佢啦。但係佢一定揀呢隻。因為呢隻真係好用㗎，買個呢隻啦，之後要喺度下一睇啦呢買呢樣隻火水光，嗱呢個就啱啱抽到嘅，好七，點解要抽到你啊？就屋竟然抽呢隻最大的事，至於點解呢隻我未升就問住先啦嚇。咁我哋下一隻睇咩咧？火水光呢個插心嘅保護插心，擺埋嚟啦，唔會擺咁嘅貨幣，太多枚數，穿插隻暗珠唔好。呢個咯，但係冇用喎，梗係木暗珠轉心。機都要有用先得㗎嘛，一隻又未進化喎。企業家先生，聖鬥士唔使諗，時間1就算啦。暗龍蛇之戰光珠隻真係唔啱嘅，咁佢應該係處女座，奧丁可能買得嘅，一隻都得。夠勁嗰度，佢話我公里夠勁得到，因為呢一隻我公里有，恐怖嘅。但係如果咁樣轉發嘅話，我嘅 S 手指指變咗個 S 交叉，即係我啱嗰度完全防風啫，咁但係講真啦，
除咗件衫唔同之外，其實佢除咗係件衫唔同，同埋佢個樣開始變得怕醜咗，之後外企嗰啲都係一樣㗎，而且冇升冇減，唔搞，咁樣轉法我死都唔搞啊！你睇先成呢一個，當然係用我嘅劍心啦，火光衫，哇，好啊，挑戰開始，不過我唔想要呢個睇字啊，唉，現場少少都係好啲嘅，話晒劍心重要嘅方係要轉得快。Go！ 應該有完全防 S 交叉噶啦，因為我記得有邊有 S 交叉咁。係，上面都已經有 S 交，完全防風。寫到寫話可以做2個十字啫，咁但係做2個十字係件好難，唔係3個十字講錯。Oh my god！ 咩天氣？咁多對路，咁多地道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2處十字夠打。天降十字，企，我好人啊咁佢。以隊四體天成嘅話，用呢隻係打得好快嘅。唉，爭啲我做到十字㗎啦，15 combo。15 combo， 喂！我爭啲冇吧，差啲冇抽位到8位啦。嚟你啦！咦？啱啱好2個十字，唔得，唔到呢度十字，呢度啱啱。可能出現，今次有機率好低，但係呢個十字咗之後，呢度變咗火一串，呢個起手啦。太錯！頂 OK， 我右邊因為我部手機附近嘅帶啊，因為我入個機號本身附近帶啊，咁所以咧會有啲好，而家個套字打啲，哇！好惡街啊！今次真係，第一次見啊，完全死火心，因為條律震啊，打到嘅，1、2、3、4、5，1、2、3、4、5，兩串。你要講咩？可能 A 唔使咁對我啊嘛，2槍，我識打嘅，先開台。
你開槍，我拉招。喺呢度冇木㗎嘛，即係要轉開啲深集喎。啊！幾愛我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啱啱個光之齊啊！難啊！呢度十字度，呢度十字度，哇！另一個十字難度。撞氣中，我哋一槍都唔會到我㗎。哈！我幾熟你啊！啊！兩條木，照殺，四體天神。喂，四體天神，我劍心女主角已經對硬你啦。哇！打跌，實實，成啦唯有。哇！呢一隻好容易打，實在。阿井龍先生。我送晒俾你啊，冇用。阿聰哥就唔睇啦。唔升級9名。好啦，我哋見到自己下面噶嘛，但係都幾好喎。可以先。咯。劍心就高攻就無人啦。咪先，應該天平嚟㗎，但係點解對面嗰個係唔係我對面嗰個都好似係暗天平喎，啱。今次兩個天平終於連埋一齊，呢隻我都想用㗎，打唔到嘅，之後有用㗎。水啊！解落豬40，冇用喎，40，想用都用唔到嗰種喎，而家係。打得嘅。轉隊先呢度，因為我而家呢度係空咗一格。哇！但係劍心你都啱啱都睇到幾恐怖啊，實在咁多隊都冧嘅。火水哥、火燈星，呢隻有用㗎。拉先生呢隻有封印來先有用。按就按啲㗎啦，咁好。係用呢隻嘅話，開一開下，佢嗰個技能都幾好㗎。S 加嘅話，加嘅 S 加呢度2個，呢度3個，呢個冇啦，呢個4個，得嘅。咁我都錯覺啊，真係咧，好似少咗咁多嘅。大小橋3色加3個4款，好啊。其實我覺得佢應該唔好，因為呢一個可以上面搽一層。氣屬性或木屬性嗰個已經無效啦，冇木珠但係都對到嘅。但係而家先至同我衝上10字，有冇搞錯啊？咁搞劍心勁啊！呢個真係，咁劍心嗰種係變態 ，OK？
S 溝差呢度有一個、兩個、三個，唔知我一定要盡快打2條通。事關我係曾經試過喺嗰個關卡入邊俾2條通封得好慘㗎。呢個有樣嘢值得提㗎，我呢度係冇任何一隻係冇一隻完全防封㗎。我都想留你一聽嚟卡拉記㗎，但係我先唔得啦。直接破防啦呢度。呢隻咧，呢個係特別之處，暗轉光破副收，即係話整咩死光心珠冇用㗎。喺呢度入邊變害咗佢喎，呢個真係咁講嘅。拜拜，好啦，最經典啊，下一個唔係幾驚嘅。因為我哋啱啱都見到㗎啦，卡對於親對唔點都可以，咁佢哋都冇用，睇先，後面嗰啲都唔想睇㗎啦，唉，咁我就 pass 咗佢啦。高光先係打咁遠啊 ！Echo 喺呢個 UFO、GC Crab 今次我哋打 GC Crab， 好耐冇打 GC Crab 啦。星狀之龍，宇宙啊！奧丁喎，奧丁嚟講我都係覺得呢隻4隻自動回復，總回3200。哇！之前因為真正情況早過對魔隊，我哋睇下個魔隊可以打次先。魔隊最啱打嘅，唔知魔隊應該邊度打？不朽之拳唔好啦。時時嘻嘻㗎，魔隊咧，睇過就知道點解話魔隊啊。但不過唔好話打呢隊㗎嘛，一隊唔用得魔隊嘅呢隊。嗱，點解話魔隊？啱啱我哋可以數下啦，而家。4個自動，4個自動，俾聽。2隻即係總回6400，加埋奧丁咧，加埋奧丁嘅3000咪即係9600，一槍回9000。之後咧，由於奧丁嘅效果9600之餘，佢仲可以喺每血嗰時候打一次傷害減4%，即係話如果佢嘅攻擊力唔夠4萬以上嘅話，佢就唔可以一槍殺。咁樣嘅話對我哋呢種，而且過唔到嘅話，下一個親招燒到出咗唔翻啦。好危險少少。3
到㗎啦已經。應該第 E 嘅關就輸嗰啲就真係 HC 啦。嗰啲我真係想話 L 就好你。我覺得呢度一隻最高都係得個10000血㗎咋。好似啊，紅色嗰隻好似10000。見到啦，我唔正嘅話就冚㗎。好似我係特登過。我問題不過有超絕擋住出。一擊暫時停喺度先啦嚇。好，繼續。放心冇食石。嗱，我今次唔會再犯嗰個錯㗎啦。啱啱嗰隊，啱啱我都見到，專俾井龍打嘅隊，超狗，只要踢除阿玉圖王圖對劍心嘅所向無敵。戰中嘅不能開輕敵啊！天國兩關，我唔會再俾你出 illusion 㗎 ，illusion 好煩啊！實在，你見撞個 illusion 你就知道好煩嘅，即係睇咩啊？兩隻唔可以打冧一隻，打冧咗佢哋就會 speed up 就㗎啦。E up 嗰時候係攻擊2倍 ，illusion 將珠斷廢珠，好麻煩㗎。illusion 真係入侵。好啦。第9關未好彩，真係好彩冇錯輸。但係我哋見識下咩叫 illusion 個 L 啊！我即刻出 illusion。嚇！見識咩叫 speed up 啊？剩低一隻佢就 speed up PL 㗎。呢個磨隊打咧，我又明白嘅。呢度係可以磨隊打嘅，亦都 only 一 part 可以磨隊。之後你就好慘㗎，再唔磨隊就處於一個 hea 打狀態。佢嘅防禦係
係燒龍 UFO 嘅咁低，點解啊？只不過你唔打唔得，打到7 combo 就玩死嘅喎，77000咁樣打你，唔死啊！之後我哋又要睇一拆啦，先抽木係攻擊個。因為我以前打過，但係唔知幾時食晒佢。咁我翻次入手得啦，1、2，進UFO 同我食晒佢。啊！試下呢一對結局火暗深咁好，黑龍士新嗰隻黑龍士。呢隻用唔到，知唔知魔人還好，痛死人㗎！康家係人家，應該係康家。好 ，what the 5K 入邊係暗家，而家先留意到啫喎。一隻路啊，你都未升技，快啲啊，升技啊！先生啊，打嘅話我呢隻，拆心佢。下無貨隊咯，陰人。哇！完全係眼糊，抽晒所有40線先。左邊支隊40線可惜唔得啊！冇火喺手，麻煩㗎。咩啊？用呢隻啦，最好噶啦。好啊，要黐孖筋呢度，呢度黐孖筋噶，知唔會咁高？黐孖筋㗎。開心係點啊？回復夠高啊嘛！呢隊真係。你打返2倍。哇！啱啲氣運冇晒，但係我唔應該嚟喺呢度拆嘅就拆 DC 卡嘅哇！都幾重。我冇啦，知道都冇6400。
少少。開咁多隊男，趕。打左邊。好記就係呢啲時候啦，因為 T 都會6400嘅效果。多謝。繼續，我發現突然間突襲啊嘛！即係我成呢度好多自動回復啫，呢度唔得嘅，呢度我回復好高啊嘛，呢度係。生活5000幾咁，其實嗰個 level up 同埋係好。點解啊？打牌少少。先得，哇！咁多個，我都話呢度係正宗喎，你都可以過到呢個宇宙啊！好筍喎，好筍喎呢個，有得拆啊！哎呀，一打都合成啦！哇，有得拆喎咁好，點解咁多可以放上一搏喎我哋？好啦，有幾呢個有趣，數點數好高，咁就計到一度咁計嘅。呢個咧係計收一價，我有啲講笑，真係好有收。我可以跟㗎嘛 ？UFO 就好啲嘅。好，我哋下一個咧，大哥。根據我唔知我而家唔知道個技能有冇改過啦嚇。我以前書所講咧，佢係有機率，捉卡啊嘛，捉卡係有機率咧會爆以下嘅呢幾個技能。嗱，呢個係好舊嘅書㗎啦，對於 PND 嚟講，將更新得佢有可能爆嘅係嗰4個七星陣，即係火木工佢哋4個七星陣，全晚轉珠、重力、
10秒之後可以任意轉1枚之後神攻2.5倍。其嗰3個好似係攻1萬傷之後乜其中一隻豬轉火水木豬嗰種，哇！太高隨機性，太咁先好玩噶嘛。好，暫時停一停先，因為35分鐘好麻煩噶，我upload 上去好麻煩。好啦，暫時，客運完成，拜拜。